Hi， 大家好，歡迎嚟到 Hi-Fi 發燒台，我係Lee388。點解喺度睇呢個 Studio Sound 呢？就係因為我身邊呢對喇叭。咁啊，睇完呢個 Studio Sound 咧，講呢個 JBL 咧，我就覺得咧，佢哋咧對呢個 JBL 真係相當之熱愛啊！今次熱愛到咧，竟然將一對咧佢哋以前嘅 JBL C50 Olympus 嘅喇叭咧，復刻成我身邊呢對喇叭。咁當時嗰對喇叭咧就有26寸高、40寸闊同埋20寸深啊！咁啊，今次咧按比例咧就縮細成我身邊呢對 Studio Sound S1000嘅喇叭。咁同埋呢對喇叭咧係日本製造，仲係限量發售添喎。咁如果大家咧想知對喇叭咧係咪一個咧會發聲嘅裝飾品，定係一個玩具咧？同埋啲聲到底得唔得咧？咁就唔好行開，繼續睇落去啦。呢對 S1000咧最吸引我嘅地方咧就係前邊呢個用木做嘅面網啊！咁呢個面網咧原來用呢個鐳射方式咧切割出嚟㗎。咁啊睇見佢上高啲紋咧都係同呢個原裝 C50 一樣啊，都係啲金錢嘅紋啊，真係摸落去好有質感，相當之靚啊！咁同埋咧佢係用呢個磁石去固定嘅。咁同埋呢個面網咧原來都有分上下㗎，因為睇翻呢個喇叭嘅前掌板咧原來都有少少後傾㗎。呢個咧真係同呢個原裝一樣啊！咁啊，再睇埋裏邊嘅單元配置咧，咁啊高音咧前面真係有個牛柏葉，咁另外咧左右兩個低音單元咧都係同呢個 C50 個外觀一樣嘅。咁呢對喇叭咧望落去咧真係相當之靚仔啊！咁如果大家咧喜歡一啲復刻嘅嘢咧，見到呢個喇叭真身咧，我覺得一定咧忍唔住咧要帶佢翻屋企啊！咁我始終都係發燒啦。咁呢對喇叭咧，如果出嚟啲聲好似收音機咁樣咧，就算我樣幾靚咧，對於我嚟講都冇用啦。所以我一定要聽聲收貨啊。不過未同大家講聲之前咧，我想先講下呢對喇叭嘅 spec 啊。高音咧就用咗一隻咧22mm 壓縮式嘅高音啊。咁前面咧就裝咗一個咧聲學透鏡，我哋俗稱咧就係呢個牛柏葉啊。而下邊兩個單元咧，原來一個咧係正常會發聲嘅，另外一個咧係被動式嘅單元。見到有兩個觸鬚，呢個咧就係正常嘅單元。咁同埋睇翻呢個 Studio Sound 咧，見到呢對喇叭咧，真係同呢個原廠嘅 C50 Olympus D50 嘅 S7R 咧係完全一樣嘅架構。而呢兩個低音單元咧，都係同樣咧係120mm嘅直徑，係一個指盤嘅單元嚟㗎。咁同埋咧，成對喇叭咧都見唔到有氣孔，所以對喇叭咧係一個2路2單元蜂蜜式嘅設計。就靠呢對被動式嘅單元咧嚟減低聲箱裏邊嘅壓力啊！咁分頻點咧就喺8.5個 kHz， 靈敏度咧有87個 dB， 阻抗咧就6ohm， 重量咧就3.9個 kg 一隻，係一個升高 Y 嘅喇叭輸入。咁我就啱啱咧試緊一對咧 Solux 嘅 M3 嘅後級啊，咁我都有用佢咧嚟推對喇叭。不過呢個喇叭嘅價錢咧2萬蚊唔使，所以用到咁高級嘅後級推佢咧，可能都冇咩參考價值啊。但係我發覺咧佢啲聲又唔錯喎，所以我覺得咧如果大家咧用緊啲好高級嘅組合，間唔中咧想換下喇叭去過下癮咧，呢對喇叭咧絕對唔會失禮啊，絕對咧可以做大家嘅 second speaker。咁同埋咧，我都最後咧都問代理咧借咗一個咧比較上門當戶對嘅合併機咧嚟推佢。呢個咧就係嚟自日本嘅 Nippon。咁我 model number 咧就 CS300XS。咁係一部膽嘅合併機。咁佢價錢咧就大約3萬蚊左右。呢部膽合併機咧就用咗2支 12AX7 嚟做初次放大，而輸出咧就用咗4支 EL84以推挽方式嘅輸出。咁有15瓦乘2嘅輸出。咁啊打開個機殼咧。見到裏邊咧有一隻電源牛同埋2隻嘅輸出牛，另外咧仲有個金屬殼，呢個咧應該用嚟保護住啲零件嚟做呢個屏蔽。另外咧睇埋機底咧係個點對點搭棚方式嘅焊接，估唔到以呢個價錢咧都可以有咁靚嘅手工啊！
咁呢部機咧都有啲唔錯嘅功能㗎，好似呢個 Bass Boost 咧有0啊、3啊、5個 dB 咧可以加呢個低頻啊。咁啊，當大家咧用呢個合併機咧去推個書架喇叭嗰時咧，如果嫌個低音唔夠咧，其實都可以用呢個掣咧去加翻低音去補償翻嘅，咁令到個低頻墊底咧更加明顯啊！咁同埋咧，當大家夜晚聽歌嗰陣時咧，唔想開咁大聲，驚嘈住人哋，咁但係又想多少低頻咧，其實呢個掣都好明顯嘅。當你扭着佢咧，個低頻墊底咧會多翻好多嘅。咁同埋咧講到夜晚聽歌咧，咁呢部機咧另外仲有一個耳筒嘅輸出㗎。咁啊，當大家用呢個耳筒輸出聽歌，一定唔會嘈得人啦。咁同埋呢個耳筒輸出咧，真係唔好當佢係餸咯。我發覺啲聲音都唔錯嘅喎，可能用咗膽輸出嘅關係啊。咁呢部機咧，連埋呢個 TED Monitor 咧，總共有6組嘅 RCA 嘅輸入。咁另外呢個咧就接地位，可以接落地盒度，會更加靚聲。另外有一組 Recording Out。咁見到呢個咧就係喇叭嘅輸出。咁啊，通常膽機嘅喇叭輸出咧都有4音同8音嘅選擇。不過呢個比較特別啲，佢用呢個旋鈕嚟控制。咁有4音、6音同埋8音。咁同埋呢部機咧後邊咧就寫明日本製造嘅。咁呢部機咧，另外仲有一個特別嘅地方咧，佢個喇叭嘅輸出阻抗咧，佢就扭掣嘅，就唔係駁呢個喇叭插咗嘅。咁同埋咧，佢有4音、6音同埋8音。咁啊，今次呢個喇叭咧，嗰個阻抗咧就係6音，所以用呢部機咧可以話啱啱好啊。咁同埋另外仲有一樣嘢咧，好多時喇叭咧可能標誌樹係8音嘅阻抗，其實咧可能用4音推佢咧會更加靚聲都未定嘅。呢個大家可以試一試嘅。咁呢部機就好好玩啦，可以即時咧去扭掣，咁啊唔使駁喇叭線，咁變咗咧更容易聽得到。咁我覺得呢部機咧呢方面咧都真係幾好玩嘅。Every single day, and every word you say, every game you play, every night you stay, I'll be watching you。咁初頭咧見到呢對喇叭咧，真係好似玩具咁樣啊，所以我對佢聲音咧都冇咩期望㗎。不過今次試聽完之後咧，我發覺咧真係唔可以睇小佢啊，佢絕對唔係一個咧識得發聲嘅裝飾品啊！搞到咧，我都要認真咧揾個腳架慢慢擺位擺好去啊！咁啊，當擺好位之後咧，我發覺咧佢嘅質感啊都唔錯啊！咁同埋咧都好夠細緻啊！咁雖然佢唔係走一啲咧而家啲新聲係追求呢個通透啊、好高分析力，但係我覺得咧佢一種懷舊味道咧真係好好聽啊！特別咧去聽嗰啲爵士嘅女聲咧，真係好啱 feel 啊！咁我今次咧用呢部合併機咧，我將嗰個低音咧加個3個 dB 咧，將個低頻墊底提升咗啊，所以令到嗰啲 double bass 咧嗰個墊底聲咧更加覺得過癮啊！咁同埋咧令到個爵士女聲咧嗰個密度感啊同埋個質感咧都有所提升啊！頭先咧提到對喇叭咧有啲懷舊嘅味道啊，我意思咧就係指佢夠厚聲，不過咧佢都係保持翻一啲細緻度啊，所以我覺得咧佢聽呢個小提琴嘅小品咧係好適合嘅。咁有一種咧唔會刺耳嘅感覺，令人覺得聽得唔舒服。咁同埋咧嗰啲擦弦嗰啲細緻聲咧，佢都可以播得到出嚟啊。咁以呢個價位嚟計咧，呢套組合咧，我覺得完全收晒貨啊。咁同埋另外仲有一樣出色嘅地方咧，就係佢營造出嗰種音場感啊，同埋嗰啲聲音嘅層次感咧，佢都做得好好啊，發揮出咧書架喇叭嘅好處啊，啲聲咧真係好夠甩傷啊！咁播一啲大動態、大爆棚嘅音樂咧，呢個組合嚟會點呢？咁我覺得咧都要睇大家嘅聆聽空間。如果大家聽音樂嘅地方咧喺100鬆啲尺以下咧，呢個組合咧絕對合理嘅。咁
咁同埋咧喺我呢度試聽咧，我播咗啲大動態嘅啲音樂咧，播咗一段時間咧，我發覺咧呢對喇叭移咗位啊。之後我研究咗，因為咧呢兩個低音單元咧，始終都係一邊去發聲，變咗力度唔平均啊。咁啊，加上呢對喇叭本身唔係好重啊，變咗播咗一段時間咧，成個喇叭移咗位啊。咁我覺得咧呢方面咧，只要下低咧黐翻少少 Boo Tap 咧，就可以解決得到啊。亦都可以證明咧呢個喇叭呢個低音單元咧，真係唔可以睇小佢啊。咁同埋我發覺咧黐咗 Boo Tap 之後咧，嗰個聲音咧更加實淨，嗰個亮感咧都有所提升啊。最後咧都嚟個總結啦。咁我今次咧試聽完呢對咧 SteelSound S1000咧，無論個聲同埋個樣咧，我都相當之滿意啊。如果大家咧喜歡一啲懷舊嘅樣，加上啲懷舊嘅聲音咧，呢對喇叭咧一定唔可以錯過啊。咁同埋咧，呢個喇叭咧，就算接落喺啲高級嘅組合咧，間唔中嚟聽下過下癮咧，我覺得完全都唔會失禮啊。咁啊，至於呢部 Libon CS300XS 嘅膽合拼機，咁佢個輸出咧，只係得15瓦。今次咧推呢個 S1000咧，咁我覺得佢控制力都唔錯，咁同埋個音色咧真係幾好啊。不過可能有朋友咧就嫌佢咧冇遙控器啊，但係我喜歡咧喺部機度直接去扭佢啊，咁我覺得好聲啲，所以冇遙控器咧對於我嚟講問題就唔係好大。咁同埋咧今次個組合咧個價錢咧真係唔係好貴，帶出嚟嘅聲音質素咧，我覺得真係喜出望外，所以我覺得咧大家一定要有機會聽一聽，一定有意外嘅驚喜啊！咁同埋咧好多朋友咧都成日講我咧介紹埋啲貴價器材，今次個組合咧個價錢真係唔貴，但係質素咧真係有翻咁上下。好啦，今次咧個分享就到呢度啦，大家記得分享、訂閱、按讚、Hi-Fi 發燒台，下次見。